好啦，讲咗咁耐咧，究竟今年最强悍嘅每一个 subject 啊，即系啲桃花啊、事业啊、财运啊、健康，会系啲乜嘢咧？我哋而家就将会揭晓。我要知啦，桃花先啦，最强桃花第一位。哇，你冇 echo 啊，系嘛？第一位。哇，好正。唔系应该第三位。调转系啦，属狗啊，朋友啊，今年嘅桃花是第三位啊！朋友啦聚会啦就容易得到姻缘，但系咧有伴侣嘅咧就会吓容易反复，所以咧要调节下啦。第二位系属马朋友啊，而由长辈咧介绍到意中人，所以咧真系唔好怕丑啦，问下啲长辈介绍啲好嘢俾你识啦。而第一位恭喜晒属鼠嘅朋友啊，会容易有新恋情啊，但系要小心咧，又容易有三角恋，要小心处理啊。拍拖多年咧，甚至可以计划拉埋天窗噶啦！哇，真系好准啊！最强事业系咪啊？第三位系属鸡嘅朋友，有升职加薪之象啊，转工咧都容易揾到好工。第二位属龙嘅朋友啊，有发挥工作才华嘅机会啊，甚至有男贵人都出现啦。第一位恭喜晒属蛇嘅朋友啦，容易当权啦，有升职嘅之象啊，甚至咧有机会去外地发展啊，不过要小心人哋咧妒忌排斥你啊。知道啦，最强嘅财运睇嚟第三位要你啦噃，三位就咪系第三位系咪啊？属虎嘅，属虎嘅咧就有贵人相助啦，亦都唔需要太出力咧就可以财源滚滚来啦。有第二位就系呢个属鼠嘅朋友啦，生意好啊，投机咧亦都好似好有进账，所以咧佢亦都好容易得到呢个贵人嘅扶持噶吧。最后啦，第一位就系属羊嘅朋友啦，呢个财运咧方面就好似都 OK， 跟住咧升职啊，唔系升职啊加薪啊，都好似都 OK 啊，咁样开心。冇错啦，跟住最后咧，我哋最强咧就系去到呢个健康方面啦。好啊，第三位啊，第三位系啊，属猴嘅朋友啊，抵抗力好咗啊，伤风感冒都少啲啊吓。第二位系属牛嘅朋友方面咧，健康冇问题啊，不过咧情绪好似有啲嘢，所以多啲揾朋友倾偈或者做运动 relax 啦。好，第一位恭喜晒属马嘅朋友啊，整体咧健康系 OK 嘅，不过要注意翻咧喉咙同呼吸系统嘅健康啊。你咪喊埋你。